好啦，你有陣時咧會見到個題目問咧，what fraction of 乜嘢咧 is 乜嘢咁樣。咁呢一種題目咧，我哋其實你要思考下，其實佢係問乜嘢嘅。fraction 咧係幾分之幾，咁即係話咧，佢其實話係呢度嘅幾分之幾係另一個。你可能會覺得好難啦，你話我唔係好明講一啲咩叫呢度係幾分之幾？咁如果我用呢個方法嚟理解好唔好咧？如果100嘅即係幾分之幾？是100嘅幾分之幾係20，咁你會點樣諗啊？即係將100我哋分開去幾多份咁樣啦。我哋想咧問你，喂20係點樣咧？咁另一個諗法就係話20係佔100嘅幾分之幾咧？咁你哋會點做㗎？答案係你會咁樣做咯。100裏邊嘅20就會係答案啦。咁你填翻落去咯。100裏邊咧，我哋分做100分之20就會係20啦。咁即係100嘅100分之20就係20啦，咁樣咯。咁呢句説話其實就係咁嘅意思嘅。咁我哋睇翻呢句説話啦。What fraction of？ 咁我哋如果填一填呢個咯 is 20。咁你要做嘅咧就係咧將呢度咧20擺喺分數線嘅上面，咁而100擺喺分數線嘅下邊，咁20咧就係佢嘅分子。咁我如果用圖形嚟表達咧，當係一個三角形，咁呢個咧係一個正方形。好啦，咁佢正方形咧就會擺喺分母，即係呢條線嘅下方。三角形咧會擺喺條線嘅上面。咁你就會做到個答案啦。但係佢啲題目咧唔係咁簡單㗎。佢啲題目咧係會俾兩個份數你，例如呢一題，佢話咧有2又1/4嘅 flour， 1又2/1 sugar。咁佢話咧 what fraction of the amount of flour is the amount of sugar？ 咁即係話咧，我哋個 sugar 咧係本身係一個份數嚟嘅，而嗰個flour 咧亦都係一個份數嚟嘅，佢係有份數成分啦。咁你要做嘅咧就係我哋跟翻呢一個過程，做翻同樣嘅嘢，我哋填翻個份數落去咯。咁我哋而家呢個三角形嘅份數咧，就係 sugar 喺邊度啊？喺呢度。咁三角形喺呢度，我哋填翻佢係1又1/2，有冇問題喺度？好啦，咁我哋正方形咧喺邊度啊？正方形咧，我哋會係今次我哋唔係100啦，今次我哋會係2又1/4，有冇問題？好啦，咁三角形咧係喺 is 嘅後邊，而正方形咧喺佢前面。咁我哋將佢填翻喺呢度。咁我哋將佢擺喺分數線咩位置啊？請問？答案係分子喺呢度，呢個。即係話咧，佢而家問你究竟幾多分之幾麵粉嘅幾分之幾係等於 sugar 嘅份量？如果你聽唔明我講乜，淨係記一件事，後邊嗰個咧擺分子。is 前面嗰個咧擺分母，然之後要做嘅係將呢條分數線變成除號，咁就 OK 啦。分數線除號大家應該明㗎嘛？你分數線等於除號㗎嘛？咁即係三角形除正方形。咁睇下有啲乜嘢喺度啊？1又1/2除2又1/4，咁係根據呢個題目做出嚟嘅。呢個題目嘅 is 係呢度。後邊嗰個係 sugar 咧係1又1/2，前面嗰個咧係 flour 咧就係2又1/4。
有冇問題大家？講多一次，如果 is 嚟講咧，後邊嗰個咧係咁樣嘅，前面嗰個係咁樣，將後邊嗰個咧跟住個次序放翻喺分數線嘅上面，前面嗰個咧放喺分數線嘅下邊。如果佢俾你嘅數係分數，本身呢啲已經係分數，你要做嘅係將分數線轉做除號，咁然之後咧就做分數除法。呢個咧就係點樣理解 what fraction of？ 你如果真係完全唔明嘅，你揾 is 後邊嗰個擺分子 ，is 前面嗰個擺分母就 OK 啦。如果你睇得明我頭先嗰個解釋咧，你就可以理解到點解。但係就算你唔明咧，你跟我哋嗰個次序咧，一樣係做到嘅。